哇，太现实了！前首相贪污1.7亿啊，放在下属有卡嘅房间地位喎，做个人用嘅，24贪。去年嘅时候飘向北方嘅客家嗰度讲，而家现世界社会唔系严来贪，可以做100万、1000万，现你满房间，唔止现类啊，还有黄金啊、表仔啊，都切得700万啊！唉，人家啲打工仔冇錢嘅啦，做14啊，都賺到1.77億啦。冇錢人平時內外關，冇錢人眼前難產，樣樣都唔敢浪費上廚賺飯，要講冇攤。嗱，見到政府咧，要講每陣日啊，去派救資金啊，閻王都唔叫我去買乾肉食啦。看人產錢簡單，一年差我100萬，窮人每年救資金賺7堆唔咩簡單，冇錢冇來拼，親戚看到我都會驚，到處轉到處變，雜雜客到面牆。